嚟碌我啦，應該碌好咗，然之後就白切咗佢，咁啊最尾就再淋啲湯味道上醬汁上去嘅蒜蓉生蠔啦，超香！哇，好香喎！湛江唔食生蠔點得咧嚇？幾快手嘅，一落單就有啦。所以啱先嗰個酒樓咧就到12蚊一條蒸鯇魚啊，競爭大，完全唔賺錢嘅嗰條魚啊！煤氣費一蝕俾你。哇！真係誇張到，哎呀，真係壯觀啊！好夜會，好夜會嚟到呢度，好少好夜嚟呢度。白雲站啊！白雲火車站，好大嘅入邊，好大。廣州一共有9個火車站，最誇張係南站，唉，全球一個頂10個。係啊，全球最大啊，真係，即係嗰個發車量啊，成個中國最誇張南站發車量。係啊，之前啊，成日搞基建，係啊，煙霧瀰漫咁嘅。而家環境好咗好多啦。呢度好靚添。如果坐地鐵就係呢個地鐵站，白雲站。小平站呢度。地鐵站就叫小平站。係。咁啊，白雲站啊，呢一個就係咁啊，坐火車嘅。好大，好鬼大，大到嘔血咁滯。好似睇上去仲大過南站咁嘅。大過。睇個樣啊，大過啊仲。係啊。我對上一次嚟，哇！大塵到，因為佢搞緊基建。係。好似煙塵滾滾喺條路嗰度。嗱，而家幾靚，白雲站嗰度係，哇！真係認唔到啦已經。先都唔係啊，過咗一年啦，嗱，真係嚟咗一年。疫情啊，嗰陣唔止一年啦。嗱，又起咗好多新樓啊，咁樣。咁我哋就喺對面嗰度食。哇！以前呢度真係啊，哇！煙霧瀰漫啊，啲樹又冇嘅中間，煙塵滾滾㗎。煙塵滾滾。嗱，咁啊，如果你坐地鐵就係呢個站，地鐵站一出嚟就係 F 出口。一出嚟就係嘅啦，呢度有個佳兆業城市廣場，因為而家又多咗地鐵又剩，咁啊方便咗好多。之前嗰個地鐵都未開，我哋嚟過一次。哇！呢個商業廣場都好大㗎。11號轉右後走右線。就喺呢度入去停車嘅啫喎。係啊，我哋就去呢個叫肥媽農莊嘅地方，大排檔嚟嘅。2樓啊！2樓喺2樓嚟嘅，又有湛江雞又剩，反正一出嚟地鐵站就係啦。哇！呢度晚黑魚啊，全部都係食噶，哇，超旺噶啦！唉，你哋即係唔一定話市中心可以過下嚟呢啲，呢邊好多大排檔，同埋而家喺戶外大排檔都好舒服嘅，即係唔會咁熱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白雲區，咁啊先後老婆介紹過啦，後邊嗰度咧就係廣州應該係第2大高鐵站嚟啦嚇，就叫白雲站。咁咧今日咧我哋係過嚟食晚飯嘅，咁啊記得之前好似曾經嚟過一次噶啦，不過咧正如先頭所講嘅疫情嗰陣咩都唔記得噶啦，應該仲係修建緊呢條路同埋呢個地鐵站，呢個地鐵站仲未起好嘅，當時我講下。咁啊依家起好咗就方便啦，因為咧對面咧嗰個位置好多勾機啊，再前少少嗰度咧，其實就係高鐵站嚟㗎啦，好多住宅樓啊。我哋咧就嚟呢個啦，肥媽農莊2樓嘅。我記得佢哋之前喺樓下嘅，但係即係等得太耐唔記得。同埋仲有，如果你唔中意呢啲農莊啊，仲有湛江雞幾企理啊嚇，茶點全場7點8折咋。又或者嗰度嘅老北京羊肉都唔錯嘅。講咗嚟農莊就農莊啦，肥媽農莊上2樓。咁除此之外仲有白雲匯啊，碌鵝58，羊尖椒呢個仲睇啊168、163啊。喺呢個啦，白雲匯新開張嘅應該係。但係咧嗰啲東北季候風終於吹到嚟啦。有啲風啊，但係都仲係有少少熱嘅咯。呢度仲有又有碌鵝食喎，化州香油雞。呢度食香油雞。係。如果你食呢度香油雞，又得。唔係上邊咧，上邊咧。上邊冇咩食喎，食過啦。食過啊？咁咪香油雞咯。你香油雞好唔好？哦。即係再行你睇下。
睇下先。原先咧得一間嘅咋。哦，嗱呢度係可以啊。乳鴿雞中翼。係啊，呢啲仲好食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但係我唔食鮮雞。有魷魚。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呢度係粵西風味啊，湛江菜啊，化州啊、茂名啊、湛江嗰邊嗰啲風味啦嚇。咁香油雞，但係佢咧就香油大扇雞68蚊一例，雞項嘅45蚊，白切鴨仲平38添。咁啊白切粉腸48。咁啊上邊仲有碌鵝啦，48。佢呢度好嘅，點解我哋揀咗啲原先諗住去另外嗰間啊，最尾入咗嚟呢度咧？因為佢係有得揀一例嘅，唔係半隻咁，即係真係食唔晒，食幾日就無謂啦，係嘛？小菜居多。咁啊另外咧仲有蒜蓉粉絲蒸扇貝28蚊一打咋，係咪？脆皮大腸啊、炸生蠔都係48蚊咋。仲有咩蒜蓉生蠔？我哋睇啱咗啊！即係炸，唔想食啲咁炸嗰啲。咁啊，至個女咧就話要有個雞翼煎炸嘢，咁啊蒜香雞翼俾個女咯。咁嗱，你睇下呢一行啲小菜咧，其實都係最貴都係58手揸骨係嘛？其他都係40零蚊，甚至乎有啲20零蚊都有添。咁好經濟實惠嘅。咁啊主食方面你可以食碌粉咯，但係我哋唔食碌粉啊，係嘛？撈粉。佢啱先話呢個路12個8。唔係啊嘛，門口嗰度係嘛？ 28。唔係呢間啊，12個8。係咪呢間？扇雞咧，我仲係糾結緊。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扇雞嘅，但係咧香油扇雞咧，又確實真係喺市區見得唔多。諗下先嚇，呢個仲肯定要轉過嚟。呢度仲有扣肉個女肯定唔食。仲有係啊，碌鵝啦，碌鵝唔係香油雞咩？因為你嗰個又雞翼啊嘛。哦。咁啊，你要碌鵝。炒尖椒，雞雜炒尖椒，荷蘭豆，都係啲小菜咯，可以嘅。碌鵝同香油雞考慮緊，白切雞就冇必要啦。你翻去龍津路嗰啲唔食得多到咩咁係嘛？一係就碌鵝，一係就湛江香油雞，我話嘅咁啊。至於邊個你決定啦嚇。咁其實最初咧，我哋係諗住嚟呢度咧喺隔離嗰檔啊，肥媽嗰度之前嚟過一次，就食香油雞，唔係食碌鵝嘅。咁咧行到嚟睇咗眼，原來開咗咁多呢啲呢個美食城喎，咁啊所以啊過嚟試下啦嚇。師傅仔仲喺度食緊飯啊，同埋隔離呢台客人咧啱啱啊喺度食飽飽打包走啊。點解咧？其實兩個可能，第一個叫人哋啱落火車嚟到食啲嘢，跟住坐地鐵翻屋企；第二個可能咧就係坐火車嚟到呢度見到佢好多行李啊，打包喺個火車上邊食。咁呢度好似有6皮火車㗎，係嘛？我記得係嘅。呢度唔係淨係得高鐵咧，白雲站啊，主要線喎，京廣鐵路、京廣高鐵、廣湛高鐵再見，同埋廣清城際。咁即係話咧，去北京沿路嘅火車，你又可以有慢車。廣湛高鐵都喺度，不過就整緊。在建中。唔係喺嗰個舊火車。嗰個經過嘅啫。應該喺呢度似法經過嗰度咯，我估嘅，我唔知係有啲未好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一路北上嘅，去北京嘅，咁咧就係行呢度啦，京廣鐵路。咁啊，除咗高鐵以外，仲有6皮火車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廣州白雲啊，一個站名就唔係廣州南啊，廣州火車站嘅。咁咧，好似嗱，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咁啊。嗱，你譬如話喺聽朝一早嘅車7點20分開。咁咧250蚊就可以去到北京㗎啦，咁咧就要坐勁啊22小時，但係咁啊200幾蚊啫喎，係啊，太遠啦。咁你如果想坐得舒服啲，咪坐動車咯，動車係會舒服啲嘅，咁啊俾到325蚊，咁但係就平咯，就真係平咯。咁高鐵太辛苦啦。高鐵係都主要係動車，都有高鐵。
嗱喺呢度咧，如果去北京嘅話咧，其實係冇高鐵嘅，最叻仔已經動車嘅啦。其實時間一樣，只不過坐得舒服啲，係冇高鐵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呢度咧，主要嘅車咧就係承接咗以前喺我哋屋企嗰度啊，我哋嗰度樓下咪條鐵路嘅，啊好密車嘅嗰陣，依家咧幾乎冇晒，咁就得翻啲動車去深圳嘅，嚇。即係廣州火車站以前咧，你哋睇新聞好亂嗰度咧嚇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就冇晒啦，就搬咗嚟呢度，咁解少咗好多。地都震啊嗰時啊！係啊，震啊！啲樓都震嘅，白雲係啊，地震咁啊！而家係咪好啲？係。你又想去湛江咁啊？呢度又有啦嚇。一部係5個鐘頭，同你揸車其實差唔多嘅。上邊呢個不過咧，佢係4點鐘嘅車，精彩。5點鐘開車，4點54分。咁我去到湛江咧係10點半。咁我喺架車瞓一瞓咧，75蚊啫喎，但係經濟啊嘛，5個鐘咯，6個鐘有炒。咁其實都可以㗎，因為你其實揸車差唔多就去湛江。你本身都要咁上下。係咪咁？你話想再時間充裕啲嘅，咁嗱你等陣啊，今晚10點鐘啊嚇，坐聽朝6點鐘到湛江要120蚊咯。啲係嗰啲係硬卧嚟嘅喎，喺個火車度瞓覺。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嗱，我就知道咧，香港咧就有得坐車臥鋪夜晚去北京嘅，好多人坐過嘅。最開始嘅時候都好熱衷嘅，後面慢慢都，因為其實佢唔平嘅，係啊，佢唔平，佢唔係平好多，但係佢係平翻晚酒店咁咯。其實好鬼辛苦嘅。唔計啊，坐火車。喺中山食嗰等嘢食啊！我哋一出啊，真係人來人往啊嚇，所以咧人哋成日話要致富啊先收路，普通話講嘅呢句説話。之前都唔想過嚟啊。係啊，幾唔想過嚟！我哋上一次即係疫情嗰陣嚟到呢度，煙塵滾滾，好食歸好食。好怕唔掂。嗱，今日咧前半揸車啊，我講前半段就囉嗦啲，後半段好爽。佢起好個白雲站好多。係啊，好多好。之前哇煙塵。煙塵滾滾，有地鐵你又方便啦。冇嗰啲泥頭車啊。係啊，有惡嗰啲泥頭車，泥頭車永遠都惡㗎啦。嗰時搞基建啊嘛。係啊。咁啊一齊坐車食飯隔離台嗰啲咧就係工人㗎咯，起的建築工人啊。而家坐喺隔離台咧就係佢準備出去遊玩嘅遊客咯。上嚟碌我啦，佢應該碌好咗，然之後就白切咗佢，咁啊最尾就再淋啲湯味道上醬汁上去嘅，好正宗咁嘅樣喎，同我哋喺湛江見到嗰啲都冇乜分別嘅嘢。30幾蚊嗰個生蠔，我就係蒜蓉生蠔啦。超香！哇，好香喎！湛江唔食生蠔點得咧嚇？幾快手嘅，一落單就有啦。試下個碌鵝先啦。我以前係唔中意食鵝，甚至乎可以講係討厭。慢慢開始食碌鵝，開始試到佢哋，原來都咁好食嘅喎。因為碌鵝咧，佢碌過之後啊，又冇咁肥啊。如果唔碌咧，我其實皮下脂肪好肥啊，可以試下先。喺省內咧，其實湛江菜都算一個好出名嘅菜系嚟嘅。好多餐廳咧都會做埋湛江菜，即係專營係湛江菜嘅。咁啊，我哋經常都去食唔少嘅。香港好似少啲啊嚇，可能湛江人喺香港不多，我估嘅啫。試下呢嚿，佢呢個都係會有陳皮味，幾香。炒牛河都嚟埋啦嚇，比想象中好。大啲嗰啲啊，分量好大。鵝咧，佢係要碌過嘅，即係喺個鑊嗰度咧咁樣翻滾過，然之後先至斬開佢。落啲柱侯醬啊，落啲冰糖啊，各種或者師傅嗰啲獨門秘技嗰啲，我梗係唔知啦，係嘛？不過食起身咧，所以咧佢個皮下脂肪就會相對少咗，咁啊油香又保留得到，但係咧又唔會過於油膩啊！呢嚿啊最好，你一薄到個皮，但係又有少少油脂喎。
啲汁咧咁啊喺晒入晒味嘅喎，幾好啊真係。慢慢咬，慢慢咬，同埋咧鵝肉咧同雞肉啊唔同啊，雞肉其實係冇味嘅，鵝肉咧你煮完之後咁樣而家有啲甘香，細隻嗰隻，係，同埋有少少芫茜。雖然細隻不過都好涼乾。佢哋咧嗱，我同你講啦，點解上座咁快啊？廚房咧，老闆加大個好多客人去坐車咁嘅，你等半個鐘先上菜，真係嘥氣啊！好心酸，爽嗰啲喎，又冇炸。咬少少芫茜，跟住咧食佢，呢度仲勁喎，白飯任裝添喎。我唔白飯嘅，咁大碟炒牛河啊！老婆就試過生蠔，佢話好滿意啊，我都事不宜遲啊。係生蠔細隻嘅有細隻好食嘅喎，冇渣嘅。大隻嗰啲好多渣嘅。大隻啊，成日食都有渣。係呢個細細隻，係，一大隻又賣得貴啲啫嘛，係咪先？佢嗰啲湯汁咧，唔係好多油浸住嘅，係真係蠔嗰啲汁嚟嘅。咁啊，師傅湯嘅時候洗乾淨，會有啲水沖過噶嘛。咁樣蒸好之後咧，嗰啲蠔肯定係出少少水噶嘛，落翻落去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仲有上邊蒜蓉咧，佢切到好幼呢種嘅，咁有機器做嘅，專門嗰啲工人平時得閒冇嘢做，咁就整蒜蓉咯。嗱呢啲一定係唔係組裝㗎啦嚇，幾難先鋥得到落嚟，仲黐住嘅。又唔會話落好多蒜蓉去冚咗個蠔嗰啲味嘅，冇。夠新鮮，真係幾好食，真好食，係。呢度仲有鹹酸供應免費㗎嚇，你去攞啲鹹酸，佢中意食。呢喺嗰度，我見隔離台啊靚女去攞嘅，嗰度啊，你去攞好，我試下炒牛河咁，你話同阿米芝蓮啊6粒星嗰啲比，咁啊梗係冇得比㗎啦嚇。但係睇上去嘅粉係好薄嘅。仲有呢個添啊，呢個免費嘅，呢個係鹹酸啊，仲有綠豆沙，仲有綠豆沙添啊，食過呢度，係嘛？嗱，我食炒河粉咧，我其中一個要求咧就係啲粉咧就唔好咁厚嘅，其實傳統嗰啲係會厚嘅，咁但係我係中意薄粉多啲嘅，佢呢個就係薄粉嚟嘅。薄嗰種粉嚟，都好夠鑊嘅呢個。如果即係我哋唔中意食魚嘅，仲有魚特價12蚊，蒸條魚咁啊，冇揀錯。咁啊可以，如果第日有機會喺度坐高鐵去北京嘅話，咁啊早啲過嚟呢度。其實咧，同大家講件事情咧，點解仲要整多個高鐵站咧？因為呢個高鐵站咧，其實係離市區會近好多嘅。廣州南站咧，其實離市區係好遠嘅。你去到嗰度咧，我哋市中心咧，好唔係好中意揀嗰個廣州南站嘅，去到鬼咁遠。咁所以咪應運而生咯。如果唔係，廣州都唔使有9個高鐵站咁勁啦。如果先頭唔係查資料咧，我都唔知有9個咁多。有啲係個名未聽過，譬如喺南沙叫慶盛站啦，喺增城啊叫增城站啊，好似係叫呢啲啦。原來啊，增城係有3個高鐵站啊，新塘南同埋增城站啊。新塘南係連過去深圳嘅，喺新塘南係可以過得到去深圳機場嘅。
一去完旅遊咁啊過嚟嘆翻餐，因為有時喺得外邊太耐咧，掛住啲廣州美食，咁你又懶鬼得翻屋企煮喎。食啲牛河馬上回魂喎。係啊，我反而想繼續食下碌芒，少少美中不足。如果佢下邊有埋芋頭咁就不得之了。不過唔可以要求咁多人嘅，收你40幾蚊碟，你成隻居咩？佢又好滿意個生蠔，個生蠔都確實係幾好。下邊呢個醬汁咧，鹹鹹甜甜，幾好味，有少少甜味，甜味有啲焦糖嘅味道，加埋少少鹹，呢個幾好，冇叫錯。我事不宜遲，繼續食生蠔啊！呢隻算大嘅，佢係細蠔嚟嘅，咁38你唔好要求咁多啊！但係其實除咗唔係好大以外咧，其實質素好高。其實呢啲好食啲。係啊，細隻仲好味。你真係有時大隻咧有渣個邊嗰度。大隻咁咪感官刺激咯。其實就38蚊，可能得3隻咁樣，我寧願好似而家咁。接落嚟試埋雞翼。要個鹹酸。哦，好啊。老婆啊，要求啊咁啊。因為你嗱食呢啲醋嘅，咁咪加啲鹹酸。加啲鹹酸都好食，唔會好酸，有少少辣。蒜香雞翼，呢個點俾個女嘅？攞手啊！個雞翼唔係肉肥雞好大隻嗰種嘅，係咪？佢係呢種細雞翼嚟嘅。好熱啊！嗰啲係咩？嗰啲係咩粉啊？胡椒粉。係嘛？我唔係好中意胡椒粉，攞手食嘅雞翼咧，點樣最好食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就係攞個手食。嗱，佢係炸嘅嚇，咁但係咧唔會好乾，裏邊咧仲係嫩嗰啲肉，外邊咧冇包粉啊嗰啲嘢嘅，咩都冇嘅。呢個可唔可以稱之為生炸咧？係咯，應該係。輕輕有醃過，淡唔多。咁但係咧，就雞肉裏邊唔會係話嗰啲雪藏味啊、雞氣味啊冇嘅。出品幾好喎呢樣大排檔。係，即係有冷氣、有瓦遮頭大排檔咯。但係你要嚟到呢邊先有。係。哇！佢嗰波好似有雞翼，上菜都食過，真係水平好高，同埋份量夠啊！估唔到啊嚇！同埋睇見後邊台嗰幾位靚女嗰個白切雞都唔錯，咁咪湛江人整白切雞應該唔難嘅。識食嘅知道湛江人整白切雞叻嘅。佢條牛河咁大碟嘅。係咯，條牛河咁大碟啊！量真係足啊嚇！免費綠豆沙。係。呢附近食嘢都係咁。好多。少少甜，有臭草嗰啲香味，唔係嗰啲好馬虎啊，免費嘅做得好隨便嗰種，唔係。話唔好食咁啊個鵝，佢食咗一半喎。仲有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外邊呢條地鐵線咧，8號線應該叫8號線北延段啊嚇，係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嘅，譬如話陳家祠咧。其實陳家祠都嚟呢度幾個站啫嘛。幾個站嘅啫，係咪好方便？快過荃灣去中環，25分鐘咁就到㗎啦。小坪站之後咁啊坐地鐵啦，往萬勝圍方向係有萬勝圍都去得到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坐8個站，16分鐘會用到，咁啊出站咁就到啦。仲可以去到彩虹橋，即係西華路，可以去埋西華路啦，甚至乎後邊8號線會沿線經過嘅咩文化公園啊，都到得到。大家有機會咧，即係你真係諗唔到食乜嘢，又想揾個地方
疏，即係舒服啲嘅。去遠啲睇下，一條地鐵線就到得到嘅。嚟到一出地鐵唔啱走，即刻係咪？唔會用多你好多時間嘅啫。我相信唔會咁唔啱嘅，係嘛？呢個生蠔我好滿意。生蠔啊，幾好食啊！生蠔幾好食，碌我都幾好。其實總體上都唔差嘅。係啊，佢就大排檔風味，價錢都大排檔，亦都唔會做到好大碟。尤其咧嗱，老細知嘅。大碟啊！你一個。個炒牛河大碟啦。佢老細知道佢如果即係好多人咧，佢唔係話做回頭客生意㗎，好多人都係經過食。咁咧你做到咁大碟咧，你又唔掂嘅嚇，人哋唔點你嘅，又咪好似我哋咁樣，佢點少個咯，咁咪得㗎啦。再裝啲綠豆沙啊，好啊！好似後邊啊靚女咁都係識食啊嚇，睇下連非裔商人都有啊，真㗎！乜多咗一碗免費嘅番薯粥，綠豆沙免費，係，因為呢個鹹酸都係免費，飯又免費。無論係專程過嚟食都，我覺得都唔係問題嘅。因為佢就地鐵口啫。係啊，你就算而家啊，我想去上下九啊，呢度你搭車去華林寺半個鐘頭到，好方便而家即係。先諗住咧就去嗰個上邊嗰間。樓上嗰間嘅。火嘅肥媽嗰度嘅。嗰個成日火嘅。之前都去過㗎啦。不過見呢度哇有啲其他嘅。咁梗係試下，而且咧好光猛，好闊落。價比係咪好高先？160蚊，仲要好多食唔晒啊！聽晚我仲要繼續食啊！咁有啲係個女嘅，翻到去嘅個女食咗一半㗎啦，可能個女唔食碌我咯。食得晒嘅，幾抵食啊！嗬，106蚊，食成真係幾旺啊！佢真係做得起嘅，近地鐵站啊！呢個哈爾濱燒烤，3蚊一串羊肉啫，仲有上邊仲有個銅鍋。羊肉添喎，仲有羊蝎子、羊拐筋，19蚊8一斤。青菜零食、冰淇淋、水果任食，舒服嘅。終於嗰啲冷空氣到啦，等咗佢咁多日，嘿，幾涼爽。隔離呢個先頭都睇過嘅，有諗過入去，咁啊都係大同小異啦。大同小異嗰間咧，其實都幾多客人啦。不過老細喺門口聽緊音樂。啲音樂入咗咪咁啊，唔使要佢條片，所以冇影佢幾旺啊都。就係呢度飲茶嘅感覺咯，好似喺度食點心飲茶嗰種。哦，我哋就諗住呢間搬咗上嚟應該冇咁火爆啊，寫字樓咁，係咩？哇，都好熱鬧咁，我聽到啲聲。呢度就係裝即係樓最初係佢做先嘅，好似係啊，就係呢個啦。搬咗上嚟呢邊旺啊！依家旺到，係咯，諗唔到喎嚇！呢啲係回頭客嚟㗎啦。因為咧早期咧大排檔有呢一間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好旺啊！仲以為佢唔掂添，唔係喎，哇，好旺喎！嚟都仲咁旺啊嚇！呢個肥媽農莊。唉，大田嗰度啊！3樓再點都得啊！幾多嘢食啊！即係而家。仲有好多公司。嗰啲裝飾公司係嘛？就健身、跑步機，呢啲係電商啊，賣衫啊，即係做呢啲我估呢啲係售後啊或者售前啊，係嘛？呢度售前咯。先頭影到人哋裏邊喺度打包啊，幾鬼大啊！誇張到打包多到。係啊，咁梗係喺呢度做，我唔通去龍津路做咩？請咗幾多個人喺度做？係啊。10幾個，一個帳號。白雲區好多即係做電商啊。化妝品電商嗰啲衫啊，因為你要租地方做售後，要發貨，要啲貨運翻嚟，又要可能打包出去啊，咁各種啊嘛，咁就係呢啲地方。呢度落唔到，冇開。我哋落翻去啦。嗱咁嘅，我哋依家咧就去。同德圍行下，咁啊行下商場，咁啊翻去㗎啦，又唔係嗰種好鄉村嘅感覺，冇啊，隔離仲有咁多在建中的住宅樓，呢啲我估應該係公寓嚟㗎啦，仲有美食肥媽農莊，如果先頭揀咗肥媽農莊都唔係一個錯誤嘅決定。全部都係
鞋服產業鏈啊。好多嘅白雲區最多就係做衫啦、做鞋啦、服裝啦、水果批發市場啦，仲有一樣係嗰啲化妝品公司嗰啲，好多喺白雲區裏邊化妝品嗰啲。啱先我哋喺呢度食嘅，上邊啊點都得啊，仲有。呢個就應該算廣州最大咯，唔知算唔算係嘛？應該係最大。即係嗰個面積最大，面積最大白雲站啊！咁啊，我哋啱先食飯嗰度都好多拉住行李啊，啲本地阿姨啊咁樣兩個老友咁過嚟，咁啊坐完火車咁啊去嗰度食飯咯。咁啊兩個人咁啊點翻2味餸咁樣，幾爽啊！翻到嚟，梗係去整隻白切雞先啦。係啊，你去完旅遊你就係咁啊！我哋去完旅遊咧，翻到嚟咧食粥啦，炒牛河啦，整翻啲咩白切雞啊、燒鵝啊嗰啲，恢復翻啲廣東味啦，梗係要。反正一樣嘢咧，喺廣東啊冇問題嘅，離開廣東咧真係冇啖好食啊！以後呢邊咧應該都幾靚嚇，因為佢而家左右兩邊都地鐵又方便。係啊，通晒地鐵同埋都政府都攞咗好多地應該。咁啊呢邊啊，又係一個哇美食城啊！唉，反正特別多，真係特別多啊！廣州就係咁樣，我諗冇邊個城市有廣州咁誇張。食嘅嘢比較多，地鐵過嚟好快啊！哇！呢度仲有亞朵酒店啦，嚟呢邊哇好旺喎！呢度都，而家真係靚咗好多啊！哇！以前搞基建咧，因為嗰個白雲站搞基建啦，哇！真係可以講烏煙瘴氣啊！前面仲有海珠樓添，係啊，茶樓又多。白雲區而家都好旺噶啦！哇！呢度咧嘆靚茶。唉，飲茶嘅又多，又係地鐵上蓋。呢個地鐵站係聚龍站啊！哇，牛肉火鍋，唉，旺到傻啊！呢邊又係，味道。哇！呢邊全部都係食嘅。哇！真係大排檔一條街啊！咁鬼旺喎，味道都差唔多噶啦。前邊啊，同德圍嗰邊啊。呢個係咪石茶定真茶路啊？味道真茶路差唔多，不過就唉，而家呢邊旺咗好多嘅。以前冇地鐵。以前冇地鐵啊，唉，煩啊！翻嚟一次，坐車都麻煩。山頭牛肉火鍋全部都係食嘅。同德皇宮喺一邊。同德皇宮嗰度。我哋飲過茶嘅。同德圍呢邊啊，所以咧，就算同德呢邊咧，都好多嘢食噶。咁啊，酒店又多啦。喂，呢邊真係旺到咩咁啊！唉，白雲區呢邊，佢以後咧呢邊一路連成一片咯。嗱，呢度上報啦，上報啊！之前我哋都介紹過呢邊嘅生活嘅。好似呢啲咧，10零蚊，係啊，10零蚊咁樣喺廣州，唉，真係咁你又地鐵又剩，嗱，收工，哇！呢邊啊有啲似深圳，嗰種感覺係，因為同埋咧好多人租屋租咗喺呢邊嚟噶，即係白雲區呢邊。呢度就係上步村，我哋要去前面嗰個悅匯城啊，呢度鵝掌炭啊，反正我哋一路沿線都係有地鐵嘅，地鐵8號線。
超級多人，諗唔到，之前都嚟過，依家仲多。誇張過咩咁？白雲區咧多呢啲電商啊、賣衫啊、賣鞋咁啊，前邊呢度咪係咯，又同埋咧之前喺裏邊飲過茶嘅我哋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嗰間茶樓。係啊，仲幾靚添啊！仲有我哋隔離嗰個觀眾咧，住喺我哋附近有個觀眾咧，翻美國啦，佢專程嚟呢度試啊，幾好笑。係咁噶啦，周圍飲食食噶啦。嗱，呢度入邊啊嘛，有一間茶樓喺呢度入邊嚟啊！唉，有一間好大嘅茶樓啊，園林酒家嚟嘅。哦，華麗宮啊，個名就係叫。咁啊，依邊就係悅匯城啦。唔係前啲先。係前邊。悅匯城嗰個位置反為唔方便啊。非常。唉，所以有時就真係越秀集團唔識攞地啊。政府俾佢，因為你估佢自己決定到嘅咩？我哋去睇下，不過聽人講話少咗好多人喎，而家。人氣差咗好多。人氣差咗好多啊！因為嗰個唔靠近地鐵站啊，佢，但係佢停車免費，所以我哋去嗰度行下。係啦，嗱就係呢度啦。以前呢邊咧就梗係好啦，但係佢而家開咗嗰個地鐵之後咧，就變到佢嗰度就唔方便。係。冇地鐵嗰時㗎，佢梗係爽啦。梗係爽啦。因為佢近嗰個西灣路啊。嗱，呢度有一間超大型嘅商場。係悅匯城，悅秀集團底下嘅屬於。佢嘅對面又係食嘅，反正成條路咧都係食嘅。我哋由白雲站一路開車落到嚟呢邊，全部都係食嘅。啲大排檔誇張到死。所以啱先嗰個酒樓咧做到12蚊一條蒸鯇魚啊！競爭大，完全唔賺錢嘅嗰條魚啊！煤氣費一蝕俾你。跟住我哋又嚟咗悅匯城啦，咁都幾旺嘅。先頭咧，老婆仲講緊話，俾佢隔離嗰啲商場吸晒人氣去嘅，奈何人氣實在太多，所以咧吸極都仲有咁多剩啊嚇！賣手提電話㗎啦，呢度賣運動服飾㗎啦，咁同埋咧真係多咗好多嗰啲商人嚟到呢度咧，喺呢邊近西邊啊，佢哋好多嗰啲佢哋嘅美食啊，咁啊所以梗係聚居翻喺呢邊咯。有見到幾位啦嚇，賣波鞋㗎啦，男裝㗎啦。仲喺度撩狗添喎，可以假嘅隻狗。有咩啊？風行牛奶嗱，話説咁嘅呢個商場咧，其實係市政府㗎。咁又唔可以講話叫國企咁，但係咧佢控股公司確實就係國企嚟嘅。咁所以會同翻啲國企啲牌子嚟crossover 啦，做活動咯，好似前邊呢個咁。因為咧全運會就係嚟啦嘛，梗係搞多啲關於運動嘅主題㗎啦。到咁啊，風行牛奶咁啊，又係廣州嘅國企啦嚇。咁然之後咧上邊咧，大家睇唔睇到有好多嗰啲體育用品啲主題咯，足球啊、籃球啊咁，有個大蛋糕。對面咧就先頭經過話，好多餐廳嗰度而家旺咗好多喎，真係。仲有呢個 Fila 添，呢個牌子已經咧俾安踏收購咗，好鬼勁。裏邊咧就係有個噴泉嘅，哇，好熱鬧咁啊！個對面咧就有中東菜，我記得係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尤其今日涼爽咗咁多，更加舒服添。呢個比較大嘅一邊咯。係。佢唯一一樣唔好處就係離地站有啲遠。如果話佢門口係地鐵站咪真係得。係啊。但係因為地鐵咧就唔三唔四嘅，咁啊如果真係要去翻鵝掌坦咯，地鐵站嘅。地鐵站弄得了嘅，多人到爆咁咪，啲小朋友喺度玩呢啲滑雪劇啊。咁啊，其實咧有電雞就得㗎啦，依家唔使近地鐵站。
天橋，我哋過天橋啊，入去停車場，哇，停滿電雞啊！電雞都係最方便嘅嚇。終於冇咁熱，幾舒服行下，又唔使話使好多錢啊，入嚟商場行下，食飽行下又得。咁你話會唔會好低端？又唔會啦。星巴克啊、壽司郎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呢度咧，我哋會統稱叫同德圍啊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好多人搬咗嚟住啊，都不止一次講過㗎啦。乜悅匯城附近又會有啲乜嘢樓盤？價錢又係點咧？咁啊，首先咧呢度附近會有啲公寓啊，但係佢公寓咧係咁嘅喎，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咧，其實佢係市政府做嘅，越秀財富公館，越秀咧即係越秀集團啦，咁廣州市政府香港都有上市嘅。嗱，你睇下，喂，呢啲50萬嘅37平方，但係佢呢啲係好靚嘅喎。啊，可以喎，呢啲係嘛？即係依棟啊？我唔記得邊棟啊，好似係呢一棟啊，好似係呢一棟啊。50萬？係啊，2手。3房2廳喎。係啊，佢亂寫中山地鐵站口啫嘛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我當呢個唔係啦，好似呢個咁咪又係50萬，複式噶嘛，點會唔係咧？嗱，咁可以喎嗱。係咪？鵝掌坦步行1000米，900幾係嘛？嗱，仲有編碼，全部查得到嘅。呢啲又唔會裝假狗㗎。係啊。有啲咧地產中介唔老實啊，寫30萬引你去，呢啲唔會啊。仲有一驗㗎嘛。即係你啊，可以，即係最緊要睇荷包嘅啫。全部都係50萬左右。係啊，你咧住呢啲有乜所謂啫？家庭多。或者你啲單身寡佬嗰啲咧。兩公婆咁咪住呢啲咯。咁你話一定係要住宅嘅咁啊？前少少珠江管宿舍，勁係個名啊嚇！嗱，珠江管宿舍98年樓齡，佢得一個發售，2手嘅。貴好多。咁但係咧呢啲咧你就唔使驚啊！佢嗰啲產權問題啊各種咯。咁你話如果講到最好咧，應該係呢一個，後邊叫唐寧花園，繼續往前邊行嘅。哇！呢個勁啊，700幾個，700幾未必買呢度㗎係咪？我覺得700幾未必會買呢度。咁啊，真係靚嘅。之後就入到去同德圍咯。嗱，過埋橋和苑都要百幾㗎。哇，貴翻晒喎！貴翻晒啊！以前萬幾蚊一方。唔係呢邊，近翻上邊呢啲咯，牛掌坦啊、同輝小區呢啲咯，1萬零蚊咯，就喺地鐵站隔離啊，同輝小區。咁但係你話附近周邊配套有冇呢個咁好係冇嘅，我可以講。你開部電雞過嚟咯，係啊。有地鐵就得啦。咁啊呢個近地鐵站咯，都可以啊。有地鐵仲緊要嘅咩嘢啊？係，咁你離地鐵站遠少少，開部電雞啊嘛。係啊，你估日日喺商場㗎？係啊，呢個商場足足有5年。呢個商場都有嗰啲動漫主題嘅，前面仲搞緊活動添啊！我哋埋去睇下嚇，應該喺度唱緊歌、跳緊舞咯。風行搞活動，真係喎，有啲小妹妹喺度跳舞喎。哇！喺度跳舞咁開心啊！青春活力。後邊又賣緊牛奶咯。哇！咁咪幾好。跟住啲小朋友就記住飲牛奶啦，媽咪要氹佢飲牛奶嗰陣就可以話上次嗰個姐姐跳舞嗰個啊，女仔你就可以同佢講，你想唔想好似姐姐咁跳舞啊？咁咪飲牛奶咯。呢邊咧就有啲活動可以打籃球啊，唔得嘅，仲會有好多牌子贊助喎。總工會啊，國企即係國企啊嚇，一要有牌子嚟贊助特別多嘅。咁車啊，廣汽傳祺又係廣州嗰啲國企嚟嘅啦。至於大家如果要找尋美食咧，就有2個途徑喺呢度。第一個咧，樓上係有好多餐廳，有啲仲要排隊。第二個咁啊落嚟負一層咯。咁負一層主要係啲快餐店為主嘅，好似呢啲咁啊嚇，大師兄。幾多人，仲要排隊添啊！係啊，咁呢度去天河唔方便咁啊，但係你又想揾啲商場行下喎，咁點辦咧？咁咪就係呢啲咯，
係啊，其實食嗰啲一樣嘅啫嘛，而且仲多同聲同氣添。你到天河全部都講普通話嘅，食得好開心㗎。有麵包新魚啦，賣麵包。仲有或者薩莉亞啦，有冇啲咩新開嘅餐廳可以介紹下俾觀眾咧？有呢個喎，呢個外省菜嚟嘅。腰花係咩地方嘅菜式？地道廚子，人均只要30元。廣東人未必會食嘅嘛，應該我估係四川風味。呢個係49蚊一份，酸菜魚49蚊一份，豆花肉片，都係咁嘅價。川北涼粉，咁究竟裏邊多唔多人咧？都多㗎喎，都多人㗎喎嚇。嗱，呢邊仲誇張，呢個係意大利菜啊！咁鬼多人仲要排隊啊！呢度唔知咪食嗰個壽司嘅？唔記得咯，而家變咗呢啲咯。仲有陶陶居添啊！前邊呢啲雲南過橋米線咯，都多人㗎喎。外賣哥哥喺度攞完餐，咁送咯去商場家庭樂好嘅，你睇下個個都係一家幾口咁嚟嘅喎，係咪？嗱，連外國人都係㗎，係嘛？好多啊！我哋樓下度剪頭髮都外國嗰啲。我樓下剪頭髮都係外國人。係啊，洗衣店有外國人咯。係嘅，搶晒生意。搶晒，尤其係西邊呢邊更多嗰啲中東嚟嗰啲啊！如果唔係唔使開咁多嗰啲中東菜喺我哋屋企附近啦。啲人話呢個需要同少咗人啊？唔係啊，可能嗰陣星期幾日。係1至5朝頭早實冇人嘅，唔使睇。超市唔得。超市唔得，就係最大問題。呢個係啊，呢個超市又貴。價超市。係啊，你如果喺度開個吉之島咁，不得了啊！專程嚟啊嚇，呢個梗係唔得啦。執埋先。哦，仲要執埋先啊？係啊。未，佢仲有寫特價係咩啊嘛？收縮經營啦，可能連係擺到出嚟門口咁啊！依家全部俾晒呢啲不知名牌子咁樣嚟賣衫咯，39蚊件咁咯，收縮經營啊嘛。咁我寧願攞一部分出嚟啊，隔離嗰度做賣電腦數碼好過啦。係啊，超市一部分嚟啊嘛。梗係啦，佢又好似想盒馬先生咁啊嘛，盒馬先生都唔係咁好咧，唔知話變咗呢啲彈珠好鬼多啊！係咪灑落㗎要好似唔知啊！呢邊係超市咯，行下超市啦，睇下咩好嘢食。咁都多佢哋呢一個超市嘅。咁佢哋係稍為好似高端少少，但係其實咧，即係我覺得有少少生不逢時嘅，因為咁啱啊經濟開始唔係咁好嘅時候咧，個個都係揸住個荷包噶嘛，咁梗係行平價，好似吉之島嗰啲火爆到非常啦，29蚊一隻魚架。喺嗰啲酒樓煮埋先就28。係咯，有好多撈好嘅肥牛片啦。之前我哋食嗰啲煎肥牛，有位好熱心嘅觀眾話俾我哋聽，唔好食咁多，佢話。唔諗得咁多啦，或者唔好要嗰啲有咁多撈過嗰啲咯，揀啲冇撈得咁多。而家其實我哋都係咁嘅，專門買呢啲咁嘅肉翻去煎咯。進口嗰啲。進口㗎係嘛？牛腩呢個係。呢啲都50蚊。50蚊一嚿，仲要平咗啦。嗰啲呢啲都冇埋嘅咩？咁艱難咩嚇？得翻啲洋葱，定係好賣嗰頭啊？唔得咧，呢個超市。係。快啦！有冇見過咁大杯麵啊？呢個係火鍋嚟嘅，呢個唔係杯麵。59蚊，有啲咩食啊？15分鐘自熱，呢啲係露營㗎嘛？係啊。
肯定係啊！翻屋企就算如果你真係要食，你都唔使買呢一種啦，59蚊。賣啤酒添，係啊，呢啲啤酒嚟嘅，係啊，打咗自己嘅牌子上去啊嘛。會飲嘅，有冇度數嘅？唔知啊，澳洲進口喎，嗱呢度寫，佢係啲大麥啫，呢個。買支飲下喎。你買咯，好怪嗰啲味，呢樣一個都咁平，係咪？買支啤酒飲好下，納士香啤。有呢啲三文治，唔好揀咁多啦，喺度埋單，自助機埋單，好旺喎！而家即係又有遇見小麵啦，前面就係爭鮮添。執晒邊度行？冇，佢講執晒先有人睇噶嘛，佢話，即係你話有冇更新換代咁，梗係有啲嘢，同佢舊嘅唔去新嘅點嚟咧？嗱你啊，個餐廳坐到咁樣，連呢啲都係小朋友都係咁食噶。前邊仲要排埋隊添，梗係啦。上次啊，舊友話中華廣場幾間執晒，係啊，嗰幾間得一間執咗啊嘛，就話執晒啦，咁幾鬼旺啊！自己感覺啦，呢啲嘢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佢呢個商場啊，佢唔係行啊，好高端啊，咩花城廣場啊嗰啲咁嘅。喺雲天河嗰度得啦，執咗啦。係啊，係啊嗰啲，高德置地啊嘛。係啊，呢個仲要排隊，點解咧？佢平啊嘛，係。而家要平先得。要平先得嘅，你淨係靠高端嗰啲，即係難以生存啲咯嚇。新疆菜9個9啊！哦，咁我有得搞喎！新疆菜嗰啲回轉壽司，唔係回轉壽司，回轉火鍋，幾好喎！有啲咩食啊？19蚊白牛肉，呢啲係胸口油牛肉，9蚊9。咁嗱咁火爆嘅喎，睇落去都幾好喎。係咯，嗱雖然咧就冇正佳廣場咁誇張啊，但係真係唔少人喎，係咪？邊個話人少啊？嗰啲咩丸仔嗰啲啊？係啊，呢個可以啊，連呢個 pizza 都咁多人添。係啊。唔係傻嘅。吹水。佢啊，我同你講啊，越秀集團啊，佢寧願係平啲嘅，都唔好唔夠人氣嘅。呢度咧唔係好近地鐵。嗱呢個又係新疆啊，阿妹妹又係咁樣拉麵啦，係餐廳一定唔會少。喺廣州嘅話，除非你好難食，或者好唔貼地氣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但凡好少少都排滿隊。少少得㗎廣州。係啊，其他唔使都要使啊，食嗰啲啊，停車唔定啊，寧願違停都要食嘅。仲有名創優品添。喂，你朝頭早1至5朝頭早咧，我就試過嚟過嘅，就真係冇乜人嘅。但係佢1至5免。但係佢停車又停免2個鐘，但係都係好少人嘅，好老實講啊。又有呢個好特賣啦，裏邊嗰啲非常之平嗰啲小零食，呢度仲有賣啲貓咪公仔啊，好似水豚啊。你開始凍，開始賣羽絨服咯喎，指番禺嘅，係番禺做啊？799啊，未打折係嘛？紙好好賣喎。因為佢做嗰啲戶外嗰啲嘢啊嘛，登山嗰啲。幾多人買嘅都。咁你仲可以睇埋呢個噴水池，同埋好似面前嗰啲10蚊店啊咁嗰啲咧，小商品嗰啲店咧非常之多嘅，越會城啲小朋友最中意啊！同阿爹哋一買完就即刻拆咗佢嚟玩，跟住跌晒落地下，非常開心。又買啲運動用品啊，唔買都睇下。咁啊呢度啊可以睇下噴水池，佢喺樓上噴落嚟嘅喎，好似，哇！水為財，勁勁。嗰邊啊買啲小玩具啊、小玩意咁樣。
我女係好中意嚟嘅呢啲嘢，佢成日自己嚟。以前細個就我哋陪佢嚟咯，嗌我哋帶佢嚟。我後尾自己大個咗有零用錢咁咪自己嚟啦。去對面食個螺絲粉咁，仲有賣一點點添，又係平價奶茶添，非常之多。我呢度仲有乾蒸排骨。咁樣啊飲湯咁樣，唔使去順德食啦。北街一滴水，係18蚊一份，仲平過喺順德，平過9蚊9啊有湯，呢個平過喺順德。又或者你飲啖湯咁又得，好多選擇喎。我都幾抵食。呢個係食咩？因為食咖喱蛋包飯。咁啊30蚊一份，有飯有肉有雞蛋，或者呢個沙律9蚊嘅。嚟到呢架車3隻眼，好搞笑，但係好平嘅喎，79,800啫，好多車賣添嘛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特斯拉嗰個。特斯拉。廣州好似冇幾多部，好似有一部。警車。警車或者跑車，啲小朋友最中意。69蚊一部。係嘛？係。盲盒，啱先話比較貴嘅4萬幾，就係依度二手都4萬嘅唐寧花園咯。嗱，依邊就真係舊屋啦，嗱，依邊呢啲就咩黑山嗰啲係啊，嗰啲宿舍咯。有啊。同德圍呢邊啦，好旺啊！好多呢啲文化創意園，入邊都係搞食嘅，搞食先有得做。8點半啦，你睇。8點半都塞車，係咪？後邊仲有救護車先啊，樣都冇一樣噶啦，咁樣塞法，睇下紅燈啊佢，同埋好密啊啲車。哇！夜晚8點半啊！哇！嗰啲電雞全部都係電雞啊！誇張。因為好多住喺白雲區入邊啊。好似啱先嗰啲，佢咪好多開電雞㗎。哇！真係誇張到，哎呀，真係壯觀啊！係，好夜會，好夜會嚟到呢度啊！好少好夜嚟呢度。哇！就係真係諗唔到呢樣。因為你塞車，電雞係最快。係啊，仲可以有開電雞玩手機。唉，綠燈都過唔到啊！你睇下後邊啲車咁樣，嗱綠燈嚟，梗係完全都過唔到啊！哇，多車到後邊個救護車，嗚都冇用喎。唔係喺我哋後邊，係後幾部車，所以啊，嗰啲港車北上，你嚟到廣州開車，哇係，唉，真係另一種感覺啊！唉，誇張到咩咁啊！我哋嗰度仲有個新疆餐廳，哇，好鬼益正喎！呢度新疆大排檔，唉，呢度仲有唔知咩人嚟啊！唉，呢度幾靚啦〜唯獨就係上面啲燈夠光嘅啫，上面啲如果唔係啊，真係都唔知點開喎。唔係形象工程嚟㗎呢個。咁都要做嘅呢啲。幾好睇㗎啦！即係呢啲即係點講都冇辦法嘅，人多車多。啲人一多嘅。係啊，你人多車多就係咁樣。係咪先？上咗嚟呢度。咁啊上咗內環咁啊舒服啦。即係起碼咧，即係電雞咧都上內環都仲係比較少嘅，老實啦。少之又少。